你俾我知道而家你行路地方好啲咗未？好啲咗未？行路有力咗啦嚇！之前係點樣用啊？之前啊，我拎當吉咁。之前拎動吉㗎啦，依家仲要攞動吉喎。出邊？出邊就要啦因為驚跌到啦啊，因為喺屋企就唔使咗啦屋企冇嘅。屋企冇啦，有力咗冇依家？而家有嚟咗。行嚟睇下，行嚟睇下，行嚟睇下，因為腳 O 型咗嘛。啊，好型嗯。OK 啊，而家都冇行，冇咁揸動吉咗係。OK 啦，好啦。繼續整咯。繼續整啊。治療咯。OK。咁好啦，我幫你做記錄啊。呢個可以放出去幫人啊，可唔可以？我哋咁白嘅頭。可以啦，攞嚟做案例啦，攞嚟做案例啦，好冇？攞嚟做案例。